咁不安嘅？解決你嘅詭異煩惱，都市傳說解體中心就係女主角發現自己見鬼啊嘛，應該係呢度啦喎。請問呢度係咪就係都市傳說解體中心啊？你嚟中心做乜嘢啊？其實呢，我由細個開始就可以睇見啲奇怪嘢啊！希望請中心嘅人幫我解決呢個問題。如果要去中心話，搭嗰 lift 去地下4樓啦。地下4樓咁不安嘅，唔知道呢個可唔可以醫好我呢？ B4係乜嘢玩法啊？要去到 B4咁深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交晒。你買嘢嗰時睇到宣傳海報，所以決定嚟委託我哋呢。我原來男主角係坐輪椅，我未見過佢下半身。睇嚟你又想盡快解決問題呢？係點解你會？哇！你嘅視線聚焦咗喺我身後，你睇得見嗎？福來淺見。係，點解你知我個名嘅？因為我都同你一樣，有啲奇妙嘅力量咯。俾我自我介紹下，我喺本中心擔任主任嘅回屋攝，啲名好難讀啊。首先，等我哋嚟鎖定你睇見嘅嘢先啦。鎖定？戴咗呢樣嘢應該會睇得更加清楚。歡迎嚟到都市傳說解體中心。多謝你頭先話俾我聽點行啊！我叫做唔使自我介紹啦，費事煩。啱主任同咗我講㗎，福來淺見嘛。等我諗下先吓。好啦，叫你阿健啦，阿健。我叫紫木優美啊。紫木優美讀快啲就好似 Jasmine 啊。點讀都唔似咯，點啊？冇嘢啊，就叫 Jasmine 啦。所以 Jasmine 你會同我一齊進行都市傳說嘅現場調查啊？嗰 part 交俾你咯，你當係你司機得噶啦。想問下咧，相上面嗰隻好似鬼嬰咁嘅怪物咧，你唔覺得有少少似係男性嘅身形咩？係啊，真係嚇死我咯！呢個係你走嗰陣時擰翻轉頭影噶？唔係，我嗰陣時根本冇時間諗呢樣嘢。係等美英去揾警察嘅時候咧，我先至將手機伸入門縫入邊影咗呢張相。呢張相睇喺門縫嗰度影，我覺得越嚟越奇怪啦，大家。我覺得門縫嗰度邊度可以影到呢個角度嘅相啊？咁等我影完呢張相，嗰個男人就消失咗。消失咗？你話佢憑空消失咗？算係啦，當我意識到嗰陣時，佢已經唔見咗啦。嗰個怪異已經即刻出現咗啦，係啊，怪異係真噶，同相入邊嗰個一模一樣吓，各位。有鬼啊！大主任之前講過，我話念智能力可以俾我睇見過去嘅景象，所以呢個唔係鬼嚟嘅，唔係鬼嚟嘅。但係點睇都係鬼咯。關鍵我睇到係咪真係有嘢嚟過？好得人驚啊！覺得呢個殘影一直喺度啤住我，咁但係我要努力觀察下。呢個殘影睇到好似係人嚟嘅，但係佢身上面仲帶住啲乜嘢？係咪毛啊？好，我哋要 targeting 啦，嚟揾到底 exactly 係邊個都市傳說啦。咁有型嘅主任，呢張冇咁有型，啱啱顯書嗰張有型啲。感謝各位耐心等候。我相信在場嘅人都希望可以早日解決呢單案。書係跟住落嚟嘅鎖定過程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我一臂之力。但我又未回報調查內容，你要點樣進行鎖定啊？千里眼嘅力量就係用喺呢時候啦。我已經掌握咗你調查出嚟所有情報。我諗主任本身就係一種都市傳說啦，係嘛？淺見你已經收集到必要嘅情報咯，即係由你念智能力。係應該啦。咁淺見可以將你用念智收集到嘅情報重新講一次俾我聽嗎？OK， 睇到個人形啦。
我睇到一個人影啊！我諗就係佢觀察緊美英，同時都係榮子仔睇到嘅嘢。雖然唔確定佢係人定係鬼，但我認為一定有嘢去過嗰間房啊！好有型啊，主任！睇嚟目擊者嘅說辭同埋念射力量已經證明咗謠言屬實。咁於是某個實質存在嘅嘢確實嚟過呢個地方。呢個好多動畫，好犀利啊！我覺得呢個演出好犀利啊！咁嗰個人影又係乜嘢呢？呢個就係我哋跟住要思考嘅問題啦。淺見，嗰個人影出現喺美英間房嘅時候，應該係留低某啲痕跡至啱嘅。有冇注意到咩唔尋常嘅地方啊？嗰個曾經到過美英間房嘅人影喺邊度留低咗痕跡呢？ OK， 喺浴室啦，氣氛好好，係啊，我都覺浴室好似怪怪地啊。觀察力好敏銳喎。咁喺浴室有咩令你覺得唔係好尋常呢？馬桶，我覺得美英係會將馬桶蓋都冚好嘅人嚟啊，所以我諗佢應該唔會掀開馬桶座之後嘅。Excellent， yeah。呢個重要嘅唔係馬桶座本身，係佢帶有個性別意涵。如果住好習慣將馬桶冚上嘅話，就更加唔可以忽視呢件事背後嘅意義啦。咁就表示嗰位不速之客係一名男性。哦，喪唔喺馬桶上嚟，對唔住啊大家，我一直都俾佢覺得係喺馬桶上嚟，但係咧不速之客都會用馬桶噶，大家不速之客都會用馬桶噶，對唔住啊！咩意思啊？點解淨係知道馬桶蓋被見開就可以判斷人影嘅性別啊？某個神秘嘅存在被目擊到嘅時候，睇到好似係人影咁樣，而且做出咗同屋主自然不同嘅行動，呢點可以喺馬桶座上面睇出嚟。由此就可以推論到嗰個人影其實係一名男性，真係令人興奮啊！呢個都市傳說嘅特徵已經慢慢浮現出嚟啦。主任，你都太開心了吧？淺見之後先係重頭戲啊！自知道啦。一個男性嘅人影出現喺人哋屋企，咁佢係幾時喺邊度出現嘅呢？我記得美英講過佢係突然之間出現嘅。你仲記唔記得最初嘅目擊者係邊個啊？係榮子嗎？我記得係榮子嗎？佢話佢準備瞓覺嗰時睇到啊。冇錯啦。因為美英間房得一張床，所以榮子嗰日只可以簡單打地鋪，準備瞓喺地下。咁淺見，你知道榮子小姐嗰陣時睇到個男性係咪匿埋喺邊度呢？咁啊，如果係床下底嘅啫，就係因為佢打地鋪嗰時睇到，係咯，床下底咯，床下底係一個好自然嘅答案，我覺得。係咪匿埋喺床下底啊？如果榮子攤喺地板上面嘅話，咁眼前咪啱啱去床下底咯。Brilliant， 你講得冇錯，榮子小姐的確係目擊咗匿埋喺床下底嘅男性。我哋可以上到呢個馬聖壇啦。由種種跡象嚟推斷，今次嘅都市傳說就係佢呢個演出真係好有型啊！大家就係床下底嘅男人。OK， 呢個都市傳說嘅名同埋佢嘅行動係完全一樣嘅。果然改都市傳說名嗰啲人都係唔係太有創意。屌，我而家見到呢個畫面已經覺得好不安啊！點算好啊？好驚有 jump scare。不過日本都好多單係潛在喺自己屋企住人，夠啦，大家唔好再講啦。大家唔好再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大家唔好再講啦，我求下你哋。有啲嘢要發生喺我身上呢？淺見幫下我咯。我屌好不安啊！我屌我好不安啊！好不安啊！點算好？嚇死我！原來係電話，係邊度打嚟噶？我屌啊！我好不安啊！點算好啊？救命啊！呢個 game 應該唔恐怖噶。救命啊！俾我住酒店先啊！而家我做乜嘢啊？太好啦！哇，美英個樣仲恐怖過乜嘢？我記得根據都市傳說嘅內容咧，男人應該係喺床下底爬出嚟噶。好似有啲嘢咁。有隻冇毒屌！咁一定係榮子牌噶啦，大家唔好話我話100% 係榮子牌啊！而家已經係啦，已經有罪推定啦。呢個世界冇無盡推定噶，榮子死刑。唔係講笑啫，冇床下底係啦。我哋要唔要用啲家私？
將個床下底塞住咧，係跟住解決問題。冇你呢度已經冇你容身之所啦，你去搵個第二地方住啊，係啊，做天橋底嘅男人啦。哇，數好差，對唔住啊，唔好告我。不如我哋用啲家私塞埋床下底咯。如果我入床下底嗰度捐出嚟嘅話，咁塞住床下底，我咪出唔到嚟咯。啊，嗰度係咪有隻公仔啊？嗰隻公仔係咪有裝 cam 定乜？原來係錯覺，冇嘢，一定係錯覺啫。子健都話個床下底嘅男人唔會再出嚟噶啦。啊，榮子應該就嚟到咯。我接佢算啦，一個人喺房咧有啲驚咯。我都有啲驚啊，啱啱冇問。唔係床下底嘅男人啊，大家嗰啲走廊都會出現噶，仲要真係有拎斧頭啦，今次點算好啊？啊，點會咁噶？係咪要 chase 啊？係咪要 chase 啊？大家呢個 game 係有 chase 嘅成分啫嘛？哇，好意外啊！變咗走廊嘅男人啊，大家佢匿翻入屋咯，但係榮子點解未翻嚟？快啲翻嚟啦！到底係？哇哦！啊！之前可以調查嘅都調查晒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嚟戴眼鏡啦。誒，哇！睇到佢淋紅油個動作，突然之間覺得好有人味啊！大家，同埋呢個係乜嘢啊？人形蜈蚣啊，大佬！啊，有蟲，呢個蟲好大隻喎！我唔得啦，蟲我真係唔得，放過我啦！佢好多手手腳腳，佢爬喺個櫃上面做乜嘢啊？仔細睇到仲有人樣喎，乜嘢嚟噶？嗰個係手？如果話佢搵緊書嘅話，呢個樣應該話佢成個動作都好詭異。仲有冇第二啲咧？鬼太郎爸爸唔係，我明明話唔係恐怖遊戲，但係都會有啲驚。點解會咁樣？主人，我唔明點解要我一個人摸下走嚟咪一間房啊？邊個知道會有咩妖魔鬼怪出現啊？你俾我返屋企休息啦！唔得喎，我已經派咗 Jasmine 去榮子小姐嗰邊啦，所以呢度需要有人理你。主任好 S 啊，點算好啊？咁同 Jasmine 會合之後再調查咯，自己一個人絕對搞唔掂噶。咁啊，我咧其實好希望美英可以早啲過啲正常生活嘅，唔通你唔係咩？喂，屌你老母啊！而家連主任都真係情緒勒索我啦，點算好啊？啊，好似冇到啲嘢，好似冇種四方形嘅外框。果然冇錯，嗰度係啊 jump scare 啦！啱係明明係床下底嘅男人，但係點解係敲天花板嘅？天花板發出嘎啦嘎啦聲啊！顯然快啲匿埋，快啲匿埋！結果我就要匿咗去床下底嗰度啦。最好的床下底嘅男人呢？哦，所以呢度就係一開 game 嗰度啦，大家好慘啊！福來淺見，佢仲要真係拖住個斧頭咯，大件事。OK， 我哋戴完眼鏡先啦，戴完眼鏡之後先至問佢啦。好鬼死 Q 咋？你睇下，見到佢喺度，哇咁樣，點解會咁得意啊？佢啲動態 party time 埋啊，勁開心，勁叫。呢個都係床下底嘅男人留低痕跡嚟噶。呢個殘影感覺好激動啊，好可怕！佢喺度做乜嘢？明顯係打 call 啦，係咪先啊？人形蜈蚣啊！大家，人形蜈蚣又出現啦！哇，係蟲，應該話好似蟲嘅殘影。呢個好似蟲嘅殘影，啲手腳動作好嘔心啊！不過照之前嘅經驗嚟睇咧，應該唔係真係蟲子係嚟噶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點解睇落又係一隻蜈蚣咧？蜈蚣係乜嘢嘢嘅意象啊？會唔會係將書櫃嘅層板當做蠟燭點向上攀爬咧？OK，佢件衫上面寫住
伊東電設有限公司。喺榮子小姐嗰邊啲文件唔係有呢間公司嘅名嘅咩？咁喺榮子小姐喺屋入邊睇到嗰個着住夾乸衣嘅男人，唔通佢都曾經嚟過呢度？咁喺今次嘅案件之中呢，存在住4個關鍵疑點。疑點1，床下底嘅男人係點樣出現嘅呢？疑點2，床下底嘅男人有咩目的？疑點3，床下底嘅男人真實身份係乜嘢呢？疑點4，床下底嘅男人本質係乜嘢呢？識破一切啦！啊，好有型啊，主任。係外星人好 easy 啊，就見到 effect 就會覺得好有型啊。呢個係唔好咁激動，呢樣嘢得我哋先睇到。吓，天眼之鎖，呢個係只有擁有念視或者千里眼之類視覺異能嘅人先至睇到嘅嘢。我哋要解開呢條鎖，先至可以令真知之眼敞開。嚟咯！而家就嚟解體床下底嘅男人啦。喺經歷過一連串調查之後，你知唔知道男人喺邊度出現啦？男人喺天花板上面出現啊！好有型啊，主任！嗰個男人應該係一直匿埋喺美英間房嘅天花板上面，只係為咗等一個好嘅時機嚟嚇美英。OK， 我哋解咗第一道鎖啦，天才多謝。咁跟住落嚟，傾下呢個床下底嘅男人啦。你覺得呢個持續糾纏住美英嘅人，呢個床下底嘅男人嘅目的係乜嘢呢？我應該為咗令美英恐懼啊，先做咗呢一連串嘢咯。啊，主任又讚我啦！美英對嗰個公仔係有咩認知啊？我哋喺金單案追查嘅男人，實質上又係咩呢？話唔定佢根本唔係靈魂，都唔係咩科學解釋唔到嘅怪物，佢可能就係一個活生生嘅人。係今次影到個着夾乸衣嘅人喺天花板上面，都有搵到佢件帽同埋衫啊！主任讚我，冇錯，呢個天花板上面嘅床下底嘅男人，天花板上面嘅男人好唔好？我哋證明就係 CCTV 入邊着住夾乸衣嘅人。跟住落嚟就係最後一個最關鍵嘅疑點啦。假扮做施工人員嘅男人係透過咩方式匿埋屋企嘅天花板上邊嘅呢？點樣諗都係共犯啦。係大家睇推理小說咧，如果撈唔到件事係點樣發生嘅話咧，基本上90% 嘅原因都係共犯嘅啦。啊，我哋要數啊！原本應該係床下底人，其實根本唔係房入邊，係經過幾分鐘俾 CCTV 影到之後，先至偷偷地入咗去美英間房。根據呢個事實，我哋可以推論到男人嘅共犯就係榮子啦。唔通係榮子小姐？佢話見到房入面有男人，原來嗰陣時係講大話。Fabulous， 到底有幾多個字啊？我哋已經由 excellent、brilliant、fabulous 啦，最後係咪有個 perfect 啫？哇，好有型啊，主任！雖然我知呢啲真係中二病嘅行為，我冇任何意義，但係佢都仍然無阻佢好有型呢個事實。大家，哦，呢張係，請你仔細睇下呢張卡片，你唔覺得上面張插畫好似預言咗降臨喺美英身上嘅悲劇咩？呢張卡片到底係咩嚟噶？呢張係光明卡，聽講可以預知未來。唔得，呢張真係好靚仔。預知未來啊，有片尾曲嘅喎，大家呢套嘢，我每一話有片尾曲，好有型啊！喺7年前都出現過噶。主任，其實嗰張卡片我都聽講有一張卡片預言咗世界會毀滅，真係好奇卡片持有者最後下場係點呢？變動已經在所難免啦。咁今日就告一段落先啦。吓？你問我信唔信預言？
好嘅多多少少都會信嘅，唔好嘅咧吓，嗰張咪光明卡，點解會喺你手上噶？我手上幾時多咗呢張卡噶？你問我問邊個啊？阿健辛苦晒你啦，下個禮拜再見啦。呢度入嚟好聽喎，我想買喎，喺 iTunes 唔知有冇咧。我係子木啊，關喺解體中心個新女啦。我覺得佢同嗰單嘢應該無關。回屋，佢仲未露出自己狐狸尾巴。好啦，咁就咁先啦。哇，Jasmine 係第二個組織派嚟喎。喺呢個 moment，對於即將要發生咩，我哋仲一無所知。哦。